Hello， 粉絲們，我又揾到好嘢咧，要介紹你哋食啦。嗱，咁而家咧，你喺鴨之味咧 taste 得，你就可以品嚐咧呢一個北京烤鴨啦。而家咧就到咗三食啦。咁咧三食咧，其實咧就係食緊呢個櫻桃鴨啦。哇！睇一睇顏色嘅皮，你已經係好開胃咗啦。所以係咧坐咗飛機過嚟嘅鴨咧，真係唔一樣。先食起嘅原味先，皮脆，真係 juicy。所以咧基本咧，我哋食鴨咧，同樣都要食起嘅嗰個油香味。哇！嘅油香味咧真係唔錯。咁而家咧，當你食厭咗嘅時候咧，你就開始咧加啲酸梅醬啦。哇！因為油你會滯嘛，啱唔啱？跟住你加啲酸梅醬咧，你又成個咧好 fresh 咗噶啦。咁咧，連一個鴨咧都可以有幾種食法。油水好香，所以真係值得你一試啊！第三種，哇！食鴨咧試下係嘅呢個辣椒。所以咧，隻鴨都有兩種食法。哇！佢呢個仲有一個特別送俾大家嘅，就係一鴨四食啦，就係一個鴨肉泡飯啦。哇！好滾啊！咁咧呢個鴨肉泡飯咧入邊咧就有配咗呢個鴨胸肉啦。哇！咁咧大家呢個係用上湯嚟熬嘅鴨胸肉，跟住嗱最特色咧就係可以配啲脆米。咁呢個脆米咧就增加佢嘅口感啦。OK， 放啲脆米，跟住就放啲薑絲。哇！咁呢一個咧係一定包你食飽飽翻嚟。所以我覺得呢個套餐咧4個人食咧就啱啱好。個上湯好㗎，跟住咧鴨胸肉你咬落去咧實實正正啊！跟住最緊要咧放啲薑絲同埋呢個上湯落去咧，一個芫茜咧嚟配嘅。哇！你而家食咗落去咧，嗰個肚好溫啊！所以咧，我覺得咧今日食呢一個咧一鴨四食咧係絕對咧溫暖全家人嘅肚。喺呢個鴨之味過一個溫馨嘅晚上。嗱，粉絲們，志華同你講一鴨三食啊嘛，送多樣嘢俾你，所以咧一鴨四食，你猜埋幾多錢？佔埋168蚊啫啊！一路發啊，係估我要 customize 嘅食法，即係我揀我中意食嘢得唔得啊？得，冇問題嘅。嗱，比如點樣講咧？嗱，非常人性化起嚟嘅依家個所謂嘅套餐。係如果你淨愛半隻鴨，就係68蚊。咁咧，我全隻咧就係88蚊啫喎。哇！咁你睇我哋出邊食啲燒鴨啦，一隻都賣90蚊啦。咁而家嚟到一個咁嘅環境，又冷氣，又環境咁靚，咁你請朋友食飯，帶屋企人食飯嘅儀式感係咪唔同啊？So 88溝咧，仲有一樣嘢俾你加。嗱，因為88溝嚟包咗咩咧？嗱，你呢個鴨咧係仲有包呢個所謂嘅呢個摸摸皮 ，OK？ 嗱，摸摸皮咧，呢個一個儀式一定係有咗噶啦。咁你係估要一個湯嚟講話加20蚊，有3種湯俾你揀。咁你仲係炒一個菜咧，用鴨胸咧，睇唔睇到啊？有1、2、3、4、5，有5樣菜俾你揀，只不過咧係加20蚊啫。所以簡單嚟講咧，一套唔超過200蚊嘅套餐，可以享受咁多嘅美食。我個人覺得係性價比好高，因為性價比好高，所以我先同你嚟分享。嚟呢個鴨之味咧，仲有一個大促銷咧，要同你哋分享喎。嗱，只要咧你食到30溝咧，你就有一個 chop， 就好似志文我食到嗰個套餐咧168，我就有5個 chop 啦。咁咧呢個 chop 咧 chop 滿係10個 chop 咧，哇！你就可以揀以下
10樣嘅其中一道美食。呢10道菜咧特別挑選出嚟咧送俾你嚟食嘅咧，其實咧係有原因嘅，因為呢個咧就係 Taste 得鴨滋味嘅10大招牌菜。咁呢個美食包括有咩啊？哇，有燒鴨啊，哇，有菜鹽雞啊，跟住咧有蝦球啊，種種嘅美食喺呢一處。所以粉絲們，今日咧同你哋分享呢一個美食，哇！真係咧，你一定要嚟體驗。體驗咗之後，後邊有越嚟越多嘅驚喜，到時會俾你。OK，再見。